係星光大師 Jenny Wu， 我個行業咧圍繞住美容啦同埋時裝嘅。咁我美容嗰陣時咧學完之後，因為美容做後台冇乜錢嘅，咁美容嘅咧就經歷一個沙士啦，同埋啲美容醫學啦出現啦，令到我哋小本經營嘅美容都難做，所以咧轉轉絕投入艾多美事業。其實嗰陣時艾多美仲未嚟香港，咁但係我又想試產品，但係我又要認真了解嘅產品，所以我同我拍檔一齊去台灣上2日1夜嘅成功學院。上咗成功學院2日咧，更加了解公司係與眾不同。艾多美原來佢公司係好先進嘅科技化啦，同埋咧有一個設計產品嘅團隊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個網絡嗰個電腦化好先進，變咗咧我哋好容易去認識，方便咗我哋啲會員咧隨時都可以上網查資料，產品質素咧性價比又高，咁我覺得喺市場上咧係容易消費，亦都食得起嘅，咁我覺得都有可以發展嘅機會。喺嗰個階段，我覺得就話我係咪已經咁嘅年紀，係咪真係仲要去做直銷咧？因為其實我可以退休㗎嘛。咁我覺得咧，退而不休係做翻啲係我自己中意嘅。其實做艾多美都係 social 娛樂開心，跟住人有需要咪幫下人咯。其實艾多美嘅文化都一樣，係個企業都係一樣，令到人分享開心。咁我決定喺艾多美重新出發。當然啦，被受到一啲朋友啊或者新朋友，因為我冇做咗幾年啊嘛。咁去介紹咧，有時啲朋友話：啊張年你係咪好唔掂啊？咁其實都幾唔開心嘅，幾唔舒服。不過我話唔係，因為我哋年紀大，更加要有啲工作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咧喺個社會又頹廢啦，自己咧亦都係一個好似好冇用嘅人。壓力係有，我哋再有咩啊？壓力變動力，所以都係鼓勵自己嘅。即係我嗰刻同自己打熱針話都理解嘅，因為我唔係同佢講，我同我自己講。我話呢一刻佢唔認識產品係正常嘅，俾啲時間大家啦。喺艾多美咧，初時咧我女係唔支持嘅，亦都唔贊成。佢見我咧夜晚撳嚟撳去做嚟做去，佢頂唔順咧，佢就話媽咪有咩要幫啊咁樣。我話冇啊，我話呢個電腦咧，我有啲嘢識做，有啲唔識做，硬係做嚟做去做唔到。跟住佢就話好啦，我睇有咩幫到你啦咁。我幫下咧，佢睇下艾多美啲嘢咧，睇呢樣睇嗰樣，咦？艾多美係唔同嘅喎，咁同埋咁多產品嘅，同埋全球性嘅，咁佢開始就覺得放心啦。自從加入咗艾多美之後，我哋關係好好喎。咁尤其是咧，我哋有個中醫師醫生，佢好支持我啦。咁幫手咧搞個中醫養生啦。其實佢咧係好欣賞艾多美嘅產品，因為佢話咧同中醫係結合嘅，所以佢好支持。咁另一個夥伴啦，咁佢咧就好識搞活動嘅。咁其實咧我都識，但係我原來咧同佢拍埋一齊咧爭好遠。佢一講起搞起活動咧好雀躍，唔需要我擔心嘅。又 book 地方啊，或者搞其他嘢，係我好放心俾佢做咯。咁另外一個拍檔咧就係新加入嘅阿陳生，咁佢已經半退休。咁佢有時咧，佢都同我講：Jenny 啊，其實咧我做開傳統嘅工作，突然間做艾多美好似好困難喎。咁你真係要多去上網睇多艾多美嘅產品資料，熟悉之後同埋開會多啲之後，認識多啲咧，你好簡單嘅。你遲下做咗顧問嘅啦，咁我覺得啲伙伴咁錫我啦，咁支持我啦，所以我冇理由唔做艾多美咯。認識咗 Jenny 咧，真係10幾年㗎啦。咁一向咧，我都覺得佢個為人咧，做事係好認真啦，對產品咧嘅選擇嘅要求咧都好有質素嘅。佢對產品啊，對公司啊，都精益求精嘅。咁因為佢帶領我入咗艾多美咧，令到我嘅生活咧就係改變咗。喺我哋嗰班朋友之中咧，因為佢係令到我哋咧生活係有進步嘅。人咧真係有啲工作咁退而不休係最適合。我未來都係會繼續搞多啲活動，
希望咧啲伙伴能夠咧可以參與，同埋有啲新朋友組織更加熱大。Jenny，我哋一定支持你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